Hello，係小丸子。咁咧，我哋今堂咧就嚟重溫下我哋好容易唔熟嘅貨幣啦，加減橫行呢兩個啦。我見大家咧貨幣嗰啲你哋肯定係好少用錢啊！依家成日用八達通啦，或者係其他電子方式俾錢啦。所以咧，見你哋咧做呢啲錢嘅題目咧，好容易做錯喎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嚟溫書下先。咁同埋咧，後面都有繼續我哋嘅模擬試卷啦，因為我哋今個月咧考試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齊嚟重溫晒呢啲唔同類型嘅題目啊。好，咁咧，我哋今堂咧主要就睇翻功課部分啊。好，咁我睇下嘞噃。咁最大面值嘅紙幣係幾多錢？咁咧，記住啦，面值唔同面值嘅貨幣啦。咁我哋數翻喎，記唔記得？我哋通常咧錢係點樣啊？1、2、5，通常1、2、5咧可能就會有硬幣嘅，同埋紙幣啦。但係咧我哋就冇200蚊紙幣噶噃。咁記住呢一點就得噶啦。咁所以我哋數翻出嚟先。最大面值嘅紙幣首先一定係1000蚊啦。咁然後啦，呢啲咩可以換成幾多個咩角嗰啲咧？我哋要點做？首先我哋要計下我哋要幾多錢先。例如3個2蚊，即係2蚊有3個。咁我哋平時可以點做啊？我哋咪學咗乘數嘅，咁咪2乘3咯。總共係幾多錢啊？即係6蚊啊。咁諗下啦，6蚊可以換做幾多個5毫子啊？我哋用1蚊嚟諗啊嘛，係咪？2個5毫子就係1蚊，2個5毫子係1蚊。咁6蚊咧，係咪就係2乘6啊？1蚊就2個，咁6蚊咪2乘6咯。咁所以咁樣咧就可以計到12個5毫子喎，原來係。跟住嗰啲顏色嗰啲都係咧，記住唔同類型嘅圖啊。咩中式嘅紙幣啊，嗰啲我哋可以睇翻啦。中式係咩樣嘅紙幣啊？500蚊喎。咁即係話500蚊可以換做綠色嘅幾多張啊？500蚊可以換做幾多張50蚊啊？咁啊自己試下諗啦噃。咁我哋點諗啊？諗下50蚊乘幾多等於500咯？50乘幾多等於500啊？你記唔記佢話多一個零㗎？多一個零嘅話，我哋咪叫乘10張咯。因為5乘10係50啦，咁50乘10就500啦噃，多一個零啊。好，跟住啦，填價錢牌。咁6毫子就小心喎，毫子咧我哋記住硬幣都係㗎，我哋會有個0字嘅，即係好似1毫子咧，我哋唔係叫1啊嘛，我哋叫10㗎嘛，因為10係代表10仙，即係1毫子啦。咁所以呢個6角即係60仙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我哋係要點樣啊？30.60啊！咁咧，同埋記住加翻個錢嘅符號啦。咁跟住其他都記得啦。紅色紙幣係咩啊？紅色紙幣係100蚊。咁咧100蚊咧個花名叫紅衫魚㗎。係啦，咁咧你哋應該過年收到嗰啲利是好多都係100蚊啦，係咪？一對100蚊。咁所以你呢個要幾多張先夠買一條裙啊？300幾蚊，我知啦，係咪3張啊？小心喎，3張夠唔夠買啊？佢唔止300蚊喎，佢320蚊喎，所以要4張先得喎。係啦，跟住啦，買蛋糕62蚊，咁佢差幾多錢呢？佢得46蚊，想買62蚊。咁我哋可以加減
啦，係咪？咁我哋減點減啊？首先第一步寫咩？圓角十字，圓角十字。跟住我哋照計咯，62蚊零個，我哋大減細啊嘛，咁唔好細減大啦，減唔到嘅。5角，咁我照計咯。0減唔到5，我哋要借位係咪？借位，借1蚊過嚟，咁就有10角啦。10角減5就有5角剩啦。咁隔離咯噃，2俾人借位，得返1。咁我哋又要向隔離借位啦，咁就變咗11借位啦，呢個變咗5啦。11減6係得返5啦。繼續啦，隔離5減4得返1啦，咁所以係15元5角啦。好，咁就同大家簡單重溫咗下呢啲咁嘅錢銀部分啦。咁下面啊，加減混合，我哋又睇下咯噃，總共有硬幣幾多個啊？嗰類啦。咁加減混合，我哋要記住咩啊？如不夠減，就先加後減。呢個唔該記住啊！咁所以啦，呢個我哋先加後減喎，即係咩意思啊？我哋調一調位咯，我哋203，記住我哋都係要用203㗎，203加咗219，再減返319蚊咯。好，跟住下面，咁我逐個計喎，我示範一次呢啲點做先。咁咧，例如呢個，佢係問有幾多個銀仔啫嘛，咁我哋淨係睇銀仔有幾多個咯。咁留意呢個角喎，角即係5蚊同1蚊，每一種都有167個，即係佢有167個5蚊，又有167個1蚊。咁所以記住我哋咧加嘅時候記住啦，首先2蚊，然後我哋加5蚊啦，再加返我哋1蚊啦。全部加晒佢啊！咁大家記加法嘅時候咧，用直式咧，記住小心啲啦，小心啲進位啦。咁下面啦，共做幾多個？咁我睇下咯噃。咁適當時候用翻圈間紙啦，圈住個多少，間低個比，指一指邊個多啲啊？檸檬塔多啲。咁即係蛋撻就少啲啦，係咪？咁留意喎，蛋撻係少啲，所以蛋撻要減㗎。咁我哋兩樣嘢都做喎。咁我哋首先寫咗檸檬撻做幾多個啊？324個啦，係檸檬啦，畫個 lemon 俾佢啦。檸檬，跟住仲有蛋撻喎。蛋撻記唔記得？蛋撻係少過檸檬撻，所以係減啦。用咩嚟減啊？用檸檬撻減返蛋撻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咩啊？上面係檸檬，呢個就係蛋撻啦，畫個蛋俾佢啦。咁繼續啦，媽媽要俾幾多錢呢？咁我睇下媽媽買咗啲咩？256蚊。咁我照寫啦，256蚊嘅蒸籠同256蚊嘅鍋同188蚊嘅蒸籠，得到65蚊優惠，即係平咗65蚊喎。咁咪減65咯，平咗係優惠啊嘛，優惠係平減啊嘛。好，咁咧，你翻去咧就可以繼續做埋後面嘅部分啦。咁小心做呢啲啊！咁例如呢種啊，咩下晝幾時幾分？咁記住寫咗時間、分鐘，同埋呢度咧一定要寫翻個上晝定下晝，即係 AM
定係 PM 啊？好，咁同埋咧，依類咁樣嘅單位轉換題要記得啦。首先3米係幾多厘米啊？3米係，記住1米係100厘米，咁3米咪300厘米，加翻後面嘅9厘米咯。咁做呢啲記住寫翻啲筆記啊，唔好貪懶就唔寫出嚟。仲有讀法係咩？中國數字啲唔該記住佢啊。好，咁咧就交俾你自己做啦。